日咧，我有一個蟹嘅皮膚上。咁咧呢個人咧係乜水咧？算啦，先開咗先啦。開，好嘢！點解開到中白黑地樣嘅？而家話好似俾你合運喎。OK，唔緊要，唔緊要，唔緊要。咁咧，各位觀眾，今日咧，咁各位觀眾，咁咧今日要收一個徒弟。咁咧最近全部人都喺度收徒弟啊嘛，咁我今日都收。咁請我哋徒弟出場，冇錯就係陳凌希啦。咁咧我今日教你一啲小技術，你想唔想學咧？想學嘅意思啊！咁我先開個隨意地圖，好似有個地圖唔係1v1噶，睇下先。啊！大戰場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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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揀大戰場。又用能量步槍，你企原地，你企原地，我俾試玩一次咩叫做呢個地圖嘅真正嘅實力。你企原地，保證你死得好慘。我換多呢個係字幕，呢個就可以兜晒成個地圖。有冇用過呢一招啊？有啊。我射呢邊就可以射到呢邊。你試下，你試下用能量步槍射。佢我都要用，我用呢個真正嘅反嘅能量手槍，唔係話嗰我揀錯武器啊，sorry。我仆街啦！喂，食屎啊！我超勁，嚟啦！得啦。嚟啦！係。射咩都要射呢個角落，咁就呢個。射近少射呢個。睇嚟一出生點咧要一直射你射呢邊滿場，一直求其射，一直求其射。你覺得我哋一定可以射到人咁，你就開始射。都係建築物最勁。OK。我覺得呢個地圖冇乜用啊嘛，等我教你噴火槍係一種秘訣啊！我教噴火槍你佢下一場。我教你噴火槍嘅秘訣。我教噴火槍嘅秘訣，攞噴火槍，然後你噴火槍你有冇？我想問你噴火槍有冇我呢個皮膚㗎？我有啊，我唔想用啫嘛。噴火槍其實配合指空間都幾勁下㗎。你一陣間你企原地，你企喺我位置。呢叫戰招啊！唔係要令到對手踩，係令到你自己踩，喺空中，你就可以盡量將自己。因為噴火槍其實唔一定要喺地下㗎，你要盡量保持自己喺上邊，咁你就喺上面係咁樣燒，咁之後就喺頭上就撳一下吹，咁你就會繼續喺上面，要盡量保持自己喺上面，盡量，因為而家噴火槍要保持自己喺上邊，唔好成日都喺下邊，得唔得？望喺上面就贏啦，因為我喺下面大家一定會射中啊嘛，所以盡量保持自己喺上位，咁就容易啲，令到人哋冇咁容易射中你。呢個你講唔知啦嘛？噴火槍其實多數都要保持喺上面。指空間你應該知啦嘛，空中掉指空間即刻爆你個頭度。噴火槍呢個右鍵呢，其實呢係攞嚟將你吹上一格，咁就可以射。吹上一格。噴火槍係金色武器啊！而家話噴火槍係最勁嘅金色武器啊！啱啊！彩彈槍有好多人話係彩彈槍，但係我唔覺咯，因為彩彈槍準備要俾作者燒啦。保持自己喺空中係咪好勁啊？啱啱我冇吹到一下，所以失誤咗。即係如果你想保持喺空中啊，你一失誤一下，大部分都係死；但係你一冇失誤，大部分都係贏。OK，呢就係你要
搏一搏你有機會贏，搏唔搏你就有機會輸，睇你搏唔搏啦。唔得係一直喺空中，又一直喺空，一直褪後，都唔緊要，你褪後你就褪啦。你唔覺得閃光槍好煩咩？覺得。你慢慢就失誤咗，冇咁多吹啦。你一冇咁吹一下咧，你就會輸啦，大部分。咁我暫時教住你咁多先啦，之後再教啦。咁你知唔知咩叫做空投至空間啊？空投，即係你放一個指空間，跟住喺空中至掉落嚟，扭曲都好難打到。我啱啱就係開呢個。咩冇用㗎？即係呢個。呢個需唔需要教點樣用？兩個最有名嘅紫色武器咧，都係好難射，可能射中人㗎。What？ 聽唔聽到聲？像素狙擊槍上次我俾你體驗過啦，你覺得 O 唔 OK 啊 ？OK 啦。冇嗰個冇比超級仲廢喎，你有發現嘅比超級仲廢？呢一招有咩感覺啊？但係你扭曲你俾人打嗰陣時，你就可以撳方法。有咩感覺對呢招？一招好賤啊！咁今日就教到呢度啦。咁咧，要想睇下更多收徒嘅影片咧，咁就拜拜。咁就記得訂閱同埋撳讚。好，拜拜。